而家幫你咧就塑造翻個面型輪廓出嚟。咁咧頭先咧同你開咗穴位啦，咁而家咧就會同你通埋嗰個淋巴位置。咁你陣間咧塊面仔出到嚟咧就冇咁容易水腫啦，你會見到個輪廓咧特別明顯嘅。會用呢一個膠原蛋白按面。而家就同你按穴位啦，咁幫你做翻個排毒去水腫嘅手法。咁我哋經期其實係因為有中醫師啦，咁我哋就會針對翻咧我哋中醫嘅手法啦，獨家嘅手法會同你做翻一個去水腫嘅療程。呢一個手法咧，你會見到我哋同你開晒穴位，將毒素啊，會幫你由淋巴用淋巴嘅手勢，幫你慢慢咁樣幫你排走。咁所以做完出咧，你會見到自己塊面咧就會去咗啲黃氣啦，有啲毒素你冇咗嘅時候咧，就見到自己白淨咗好多啦。再加上咧排咗水腫之後咧，個面型輪廓咧就會特別出嘅，面型會出翻冇咁包包啦水腫。因為平時有陣時我睇落去咧，好似冇咗個輪廓咁，面仔個肉咧比較大咧，好少浮腫，就因為你本身呢啲面嘅淋巴位係好實，咁變相咧就會睇落去嗰個面型就會脹卜卜咯。但係而家同你按翻個穴位之後啦，你排咗啲水之後，你塊面個輪廓係會明顯突出翻嚟。咁而家會幫你咧按下個睛明穴啦。咁呢個穴位咧會幫你加速翻個血液循環啦。而且咧幫你個眼輪腔肌咧做翻個提升收緊。咁做按穴位嘅時候啦，你對眼咧可能而家成日都市人都會成日睇手機對電腦呢一啲比較多，咁所以眼咧嗰個色素啦，同埋眼就會特別攰咯。而家同你按鬆翻嗰個眼輪腔肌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自己陣間出到嚟嗰個黑眼圈咧就會減淡咗啦。而且你會擘大對眼嘅時候覺得係冇咁重嘅，係會輕身好多，精靈好多嘅。而家同你按鬆咗個穴位之後啦，我哋會用我哋要玉石刮痧棒咧，幫你深層去刺激翻你個穴位啦。而家咧會幫你做一個玉石刮痧嘅。咁因為我哋頸部啦，其實有個淋巴大站喺度，咁我哋會將你頭先按咗鬆咗嘅毒素啦，再加埋呢個玉石刮痧深層咁樣幫你帶走翻啲毒素。咁我哋骨下邊咧，其實我哋好多淋巴積液喺度。呢一啲淋巴積液咧，就係會用呢個玉石刮痧棒咧，幫你慢慢帶走翻。其實你見到咧，而家幫你做幾行啦，你都有少少微紅嘅，咁證明咗咧，你本身啲骨火啊，同埋你嘅濕氣都會比較重。而家同你咧做緊個排毒去水，咁你陣間你會見到咧，我而家做半邊面俾你望下啦。咁你陣間咧會見到自己兩邊面咧個大細分別咧係好唔同，因為用咗玉石做排毒之後咧，佢會幫你將你而家刮緊嘅一啲嘅毒素啦，你聽到一粒粒嘅聲音，佢就會幫你帶走埋，做翻個擺翻去你個淋巴大站嗰度啦，等你經身體去排走嘅。咁所以陣間做完出嚟，你嗰個面色咧真係有比較紅潤啲啦，同埋唔好淡化翻你嘅色素。減淡你嘅色素。嗱，而家咧同你睇下兩條頸嘅分別，兩邊一邊咧係長啲，一邊係短啲嘅喎，你睇下。係喎。咁同埋咧，有冇發覺有一邊咧係特別腫啊？係啊。你見唔見啊？見到。係啊，因為咧你一腫咧，其實你會發覺前邊啦有好大泡嘢啦，水腫喺一條頸度。有陣時咧頸紋就係因為咁樣而出嚟㗎啦。因為你一腫咗咧就長期壓住咗，咁啲頸紋咧就會好易出嚟啦。咁跟住之後，咁你睇下嗰個雙下巴嗰個位置，顎骨係啦，你個腮位呢一個位置咧，你會發覺成個輪廓係出咗嚟㗎。兩邊嘅輪廓係咪啊？見唔見到虎紋啊？見到個淺咗，係喎，你條虎紋咧一邊長一邊短啲噶，因為一疏通完之後咧，你個水腫你冇咗之後，個虎紋咧就會減淡啲啦，同埋你睇兩邊面部色素係咪啊？你兩邊咧一邊係比較黃啲啦，係啊，呢邊白咗好多啊，個顴骨位又高咗咧，係咪？係啊，我哋係啊。係啦，因為我哋做嘅時候咧，有埋個提升動作啦，所以見到個顴骨位都特別明顯啲嘅。咁跟住睇下眼仔，你一邊隻眼仔咧精靈啲噶，同埋冇咁浮腫啊，冇咁黑添啊。係啊，你連眼角嘅位置都冇咁黑噶，成個嘅黃氣咧都會幫你去帶走啦，減淡翻你個黑眼圈、你嘅色素啦，同埋你鼻敏感咧，我哋鼻梁嗰啲位置都會暗啞啲。但係呢一個做完之後咧，會將你嗰個黃氣一齊咁樣去帶走咯。好靚啊而家。